中意食零食嘅你，記住豎起隻耳，聽到未啊？明知自己減緊肥，點解仲要食零食？原來因為呢啲超精製、超好味、超高糖分嘅零食，係會令到我哋產生一個 feel good 嘅荷爾蒙 dopamine，所以就會令到我哋追住嚟食啦。但係記住，呢啲開心只係短暫性，長期會令到我哋腸道微生態受損，令到我哋產生炎症，同埋最重要會令到我哋致肥，更加唔開心啊！其實 snacking 呢個概念絕對唔係差㗎，佢幫助我哋餐與餐之間可以平衡血糖，同埋令到我哋冇咁肚餓，繼而下一餐呢就唔會過量。美國 Dietary Guidelines 就會建議我哋呢啲 snack 可以用啲生嘅蔬菜條、生果、果仁或者係 yogurt 嚟代替。我自己中意 snack 係呢隻高纖嘅餅 Ryvita。今日想試食呢隻新嘅餅，佢話佢自己都好高纖喎，一開話係有少少伏喎，點解咁嘅樣嘅？佢個圖片明明好靚仔嘅，撇除佢個樣貌，作為一個 snack，佢嘅健康指數都唔係太差。一塊大概20零卡路里，同埋佢算係低脂低糖同埋高纖嘅產品，食落味道又唔係太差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傾過啦。記住撳 like 同埋 follow 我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